世事變改，還是越來越愛，為你所以在期待。花開花落，至少這一季，被甜蜜蓋過了傷返嚟啦，返嚟啦！我們這一家，你哋見唔見嗰個大叔嘅表情係點啊？哎呀，做咩花太太？好煩啊！花太太啊，你做咩啊？你到底笑咩啫？我諗翻起之前人哋送俾我嗰啲飛魚春啊！哎呀，你真係有口福啊！飛魚春嘅味道真係唔錯噶，正正係嗰啲玻璃玻璃嘅感覺啊！玻璃玻璃玻璃。哎呀，飛魚春食起上嚟嘅口感係卜粒卜粒嘅咩？吓？唔通係玻璃玻璃？玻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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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唔係，唔係玻璃玻璃嘅，我記得嗰陣係咁嘅，應該係呀，噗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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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感覺噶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就係呢種感覺。吓？你講埋飛魚春先啦。我話今朝早食個飛魚春，我嘴裏邊就好似咬到粒飛魚春咁聲啊！我明你呢種感覺。攝喺牙罅嘅飛魚春，有時會隔一排先走出嚟，嗰種咬穿嘅噗吱聲咧，都幾得意噶。我都覺啊，鱈魚子雖然差唔多，不過口感食落去就完全唔同啦。講得冇錯啊！你又諗到乜嘢啊？我又咬到一粒啦。哎呀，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咬穿佢唔舒服噶。哎呀，弊啦！我條脷抽筋，你竟然搞到條脷抽筋啊！呢個時候嘅阿金，阿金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喐身喐勢做咩啫？我個背脊好痕啊！背脊好痕，你咪拗下佢咯。我都想，但係我唔夠手長啊！真係服咗你啊！係咪呢度啊？過左邊少少啊，呢度？落少少添。係咪呢度啊？右翻少少，呢度咧？你上翻少少。唔中啊！右邊啦，唔係落啲添啦。你到底邊度痕噶？唔知啊，我都唔係好清楚係邊度痕啊！你自己都唔知，我又點知喎？奇怪啦，我明明覺得好痕噶喎，你又成個背脊都拗暈晒啦，點會咁嘅？啊，到底點解會咁嘅咧？啊，有時真係會咁樣噶，我都試過。你都係咧，你都試過點拗都好，硬係最痕嗰度係拗唔到噶。我真係好唔中意呢種拗唔到痕嘅感覺啊！應該點形容好咧？好抑鬱啊！好似又唔係咁喎，真係好煩啊！冇錯係啦，真係好煩啊！真係煩到暈啦！哎呀，真係好煩啊！哎呀，好煩啊！阿金啊，你擰轉身啊，等我出絕招。真係嘅，嚟啊！點樣？哎呀，係咪因為血液循環嘅關係咧？我而家好似仲痕過頭先啊！點算啊？呢個時候嘅阿吉，這時候雙方陣營開始大擺陣仗，目的是讓敵營看到我軍的強大模樣，我而家想好咁咬下個鼻啊！好舒服噶，上緊堂唔可以咬人嘅，就算咬人都唔可以喺咁多人面前咬啊，會有瘀噶。阿吉啊，你做乜嘢啊？冇嘢，我冇嘢。你好似好唔妥喎，乜嘢事啊？係咪又肚痛啊？我都話冇事啊！阿吉啊，你真係冇事？係啊，我真係冇事啊！
你兩個靜啲好唔好？我而家呢種就嚟煩到暈嘅心情，根本就冇人可以明白。而家係我個人嘅一場戰爭。呢個時候嘅花生，喂，你係咪花先生？上次真係多謝你啊！哦，你好耐冇見喎。你而家要見下啊？唉，賺得人錢都梗係做翻嘢噶啦。下次有時間一齊飲杯啦。好啊，下次見啦。啊，我走先啦吓。再見啦。哇，佢係邊個嚟咧？我哋成日一齊飲食嘅噃。我記得啦，佢係金澤先生嘅朋友嚟，興趣係釣魚，但係唔中意飲酒。呢啲我都仲記得，不過就硬係唔記得佢個名，好似唔係叫山中，又唔係叫田中。哎呀，係差少少就諗起噶啦。哎呀，真係好煩啊！哎呀，想打乞嗤但又打唔出嚟，真係好煩啊！呢啲事成日都發生嘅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好嘢啊，終於打出嚟啦！哎呀，花太太好似停唔到打乞嗤啊！今次真係打到又煩，打唔到又煩，煩到暈啊！禮儀夫人花師奶教室。原來美話要結婚啊！上面寫住盡量要着得大方隨便。點知轉嚟大方隨便啊？到底着咩衫係好啊？哦，大方隨便係咪指便服啦？我就着呢一套啦。等陣啦，我係教人禮儀已經300年嘅禮儀夫人花師奶啊！着得輕鬆唔係代表你就可以着呢套便服噶。你覺得呢套好咩？係咪呀？雖然對方話盡量着得大方隨便，但係着呢套真係好咩？但係大方隨便唔係指便服咩？所謂大方隨便，其實就係指簡單嘅正式服裝，所以你起碼都要着西式套裝或者係一套簡單嘅晚裝去參加婚禮，咁先係正確嘅禮儀啊！呢套得唔得啊 ？Very good！ 想知道正確禮儀，留意禮儀夫人花師奶教室啦。就係呢個啦，魔幻獵人5，好快就開始有得買啦，好嘢！就係為咗呢一日，我連新年收到嘅利是錢都冇用到，係呢個星期6啊，希望可以快啲嚟到。阿吉要買遊戲玩。阿吉、嘉南，你哋要揀邊個角色啊？呢次我哋要揀戰士，男人就應該選擇埋身戰。今次我會揀魔法使者，魔幻獵人就梗要用魔法啦。有道理啊，係咁，阿吉你呢？我今次揀盜賊。你真係一個怪人嚟啊！唔係理我啊！之前1到4我都係靠盜賊過關噶咋。不過今次係新遊戲嚟，可以幾個人連線一齊玩噶。一齊玩嘅話，一定更加刺激啫。係咁，我哋就一齊對戰啦！哇，好提議啊！就咁樣啦，就咁決定啦！我哋就係藤野獵人隊啦！咩啊？咁咪即係藤野做隊長。我一早就已經 book 咗噶啦，我諗等多陣就得啦。要 book？唔通你兩個都冇 book 到？乜買遊戲都要 book 噶咩？你係咪都諗住 book 啊？係啊，阿吉嗱，你都係啊，我驚會買唔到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哋想買嗰個魔幻獵人5遊戲已經額滿啦，
暫時唔會接受預約噶啦。對唔住啊，預約期限已經過咗。是啊，去大馬路旁邊嗰間。哎呀，接受預約嘅期限已經過咗咯噃。對唔住啊，我哋嘅預約已經滿晒啦。而家點算好？到賣嗰日喺市中心大間啲嘅鋪頭應該會買到，唯有喺嗰日早啲去睇下啦。發售前一日，我哋而家喺市中心嘅受惠遊戲機嘅鋪頭前面，而家已經係夜晚10點幾啦。為咗搶購喺聽日開始發售嘅遊戲，好多打機嘅發燒友而家已經開始喺呢度排隊啦。請問你喺呢度排咗幾耐啊？喂，呢度係花家，揾邊位啊？原來係藤爺啊！好啊，你等一陣啊。阿吉啊，藤爺打嚟揾你啊。係藤爺？幾日都食得啊！而家啲年輕人真係有有咩事啊，藤爺？係我啱啱睇到嗰段新聞啊，咪就係咯。誒，法師奶，我想而家去頭先新聞報道過嘅嗰間鋪頭啊。咩話？而家咁夜咯，你係初中生嚟㗎咋？我係唔會俾你去㗎。買遊戲喎，咪喺車站嗰間鋪頭度買咯。附近買遊戲嗰啲鋪頭都俾人預約晒啊！你聽朝早啲起身去咯。總之咁夜啊，你就唔好再出去啦。你都聽到啦，原來你都係咁先打俾我啊！第二日朝早，要激氣啊！尋日可以嚟排隊就好啦。我哋搭頭班車嚟，我諗會趕得切啩。咁多人嘅，你估買唔買到啊啦？9點鐘人哋先開鋪，足足有3個鐘頭，包剪揼。輸咗嗰個要排隊啊！點樣啊？算啦，一齊排。仲有5分鐘就快開鋪噶啦！哎呀，我突然間好急啊！我要去廁所，剩翻5分鐘咋？你忍多陣咯！哎呀，我真係忍唔住啦！我喺車站附近嗰個廁所，我5分鐘內翻嚟啊！我哋好快就開始做生意啦！快啲翻嚟啊，藤爺！佢到底搞咩啊？差唔多到我入去啦！阿嘉，對唔住啊，好彩仲趕得切咋。你爭啲入唔到嚟噶啦！我要買魔幻獵人5啊，佢都要買1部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我哋買剩最後1部啦。請問你係咪想買啊？藤爺啊，你買啦。真係啊！頭先我哋猜包剪揼都係我猜輸嘅，咁你買啦。好啦，嗱，你嘅。卒之都買到啦。喂，藤爺，阿吉，你兩個買唔買到啊？個售貨員話1個禮拜後會再入貨啊，係咪真噶？我行呢邊翻屋企啦。1星期後，終於俾我買到啦！阿吉，你買到啦？係啊，我同你玩對戰啦。不過我唔夠你熟手喎，你俾3日時間我，等我熟習下先啊。有咩熟唔熟手啊？你睇。大家好朋友應該一齊玩㗎。藤爺加辣，
嚟啦，藤野獵人隊要開始冒險啦！我都講咗啦，有咩理由你做隊長喎？算啦，唔好計咁多係你喎。喂，唔係我啊！美女廚神最美麗美食教室，今日要整嘅健康美食，會令皮膚好靚嘅南瓜三文治。請預備以下嘅材料先啦。好啦，要開始啦。首先呢，將煮熟嘅南瓜全部整到南瓜蓉咁，之後就做哆唻咪發嗦。今日我哋唔用砂糖，係用蜂蜜嚟代替，因為蜂蜜用嘅份量就算同砂糖一樣，熱量會低好多嘅。跟住咧，將預備好嘅牛油加落去，再慢慢攪勻佢，然後將佢踩麵包上面，再放多一塊麵包，切成6小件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南瓜裏邊係含有豐富嘅 β 胡蘿蔔素，呢種 β 胡蘿蔔素係有維持皮膚健康嘅作用嘅，所以可以令到你變得美麗。話唔定真係會嘅，既健康又好食，大家一定要試下。